佢又跣手啦，梗系啦，佢都无心装载。而家咧，好彩有教练嘅在场指示，老字号开始肯听人哋讲啦。听住，你跟我做，你想落去啊嘛？咩？我要你双手挽住嗰个蛇，左脚，大哥接住好佢啦。Yeah， 跟住撑呢个人，撑出去 ，There we go， 撑直啲，可唔可以啊？而家雙手揸喺個節嗰度，放手啊！你記住啊，如果你要節，一定要跌落去噶啦。你試下放開你左手俾我睇下。唔好理呢石太線，我冇叫你同我講呢石太線，跟住只腳。OK， 攞開埋隻左手，望住我，望住我，你會唔會跌落去啊？嚇？冇啊！冇咪冇咯 ，OK， 跳咯。在教练的指示之下，老超二号终于可以慢慢地落回来，不过都有些小意外出现的，在超过30分钟以上的几经波折之下，他终于可以落到地面了。好了，今次的姿势是了，我拿上了，相信老超二号今次都得到一个很宝贵的经验和教训。好，给你掌声啊。刚才你爬上的时候呢，都幾，我覺得都幾危險下嘅喎。你驚唔驚啊？驚㗎。點解嘅？因為冇人喺度隔離啊嘛。咁就因為同埋啲石都係滑嘅，咁啊同埋咧都係線㗎嘛，所以成日跌到咯。我頭先見到咧就跌咗咧都唔止一次啊。咁你跌線嗰時咧，你嗰時諗起啲乜嘢？諗起驚咯。你？老實話俾我哋聽，有冇諗過放棄啊？有啊，有放棄啊。但係點解又唔放棄嘅？你都好繼續努力嘅喎。因為而家步比較困難啊嘛。咁啊，其實頭先係跌咗幾次啦，不如俾我哋睇下，即係啲傷痕㗎，佢都好痛啊，流血添喎。痛唔痛啊？痛㗎。其實外展訓練由來已久。如果自小就接受訓練，效果就會更加理想啊！我哋發覺如果他哋在呢個年齡裏面，我哋能夠提供一啲咁嘅外展訓練俾佢嘅時間咧，佢會吸收能力會比較高一啲。同埋我哋中國人有啲説話就係三歲定八十，三歲當然細得滯啦。咁我哋再推上少少八歲，佢哋開始懂事，同埋開始去接觸呢個世界，用佢自己嗰個嘅睇法，用佢自己嗰個嘅。對人相處的態度，咁當然啦，佢哋啱啱開始的時候，佢就會碰好多釘，或者佢未必識得去欣賞佢自己。咁所以我哋就會喺個訓練當中，佢自己個推動力啦，同埋身邊周圍嘅人咧，去俾佢一啲嘅意見啊，或者係俾佢一啲嘅機會，佢去表現出嚟嘅時候咧，咁佢會去學習得更加快。最重要的一樣嘢咧，就喺我哋嘅訓練當中咧，透過生活嘅體驗啊。咁佢能夠佢喺個學習嗰方面咧，有一個更加大嘅不足。外展訓練計劃嘅其中一個項目就係海上探索，呢個活動可以擴闊小朋友嘅視野，而面對大自然嘅挑戰，佢哋向住同一個目標進發。啲小朋友會爬龍舟出海，去到一個小島度過一晚。爬龍舟出海之前，佢哋喺教練嘅指導之下進行基本嘅爬龍舟訓練。而外展訓練 Outbound 原來的意思就是指一艘船離開熟悉的港口，接受大海的挑戰。而在這一班小朋友裡面，原來有一位已經參加了很多次這個外展課程的了。Gabriel， 說給我們聽你來過多少次啊？五次。有什麼這麼吸引你啊？都好玩啊，這裡 有很多東西玩，還有爬石突木舟。So, do you get any benefits from the activities? Yeah, I do. How? Learning and also experience some new risks of taking dangerous things could be actually easy. And besides the skills of the activities, like learn how to kayaking, what do you learn from the activities? I learn teamwork and also cooperating. And also, trusting. 在岸上接受完训练之后，他们就会将两只龙舟扎在一起，之后就会由训练基地出发，爬到一海里之外的桥咀岛。
佢哋虽然冇乜爬龙舟嘅经验，但系喺教练嘅带领之下，一齐乘风破浪向目的地进发。喺呢一个大约两个钟头嘅行程入边，教练会因应需要适当咁样停下嚟，俾啲小朋友休息啊嘛。之后咧，先至继续佢哋嘅行程。经过一番努力之后，终于到达目的地桥咀岛啦。我哋到咗啦！唔好咁开心住，仲要将龙舟搬翻上岸啊，先至叫做完成噶。佢哋都对自己嘅表现非常之满意啊！吓，99分啊！99.98，点解个0.1个分点解冇攞到咧？系因为咩咧？有时玩水玩得唔好，累全走。呢一晚佢哋就要喺桥咀岛呢一度露营。而喺呢一个七日嘅训练入边，所有小朋友都会同外界隔绝，佢哋唔可以打电话，冇得睇电视，全心投入呢一个外展课程。今次学下嘢咯，打机学唔到嘢噶嘛？学啲咩？咁啊求生啦！下次有一日我流浪咗喺个荒岛度，冇机打，冇电视睇，咁咪要自己扎嘢，捉蛇、捉蛇，有危险自己搞，咁咪好，咁咪都要学噶。由于未曾试过离开屋企咁多日，有三位小朋友因为太挂住屋企人，所以就喊咗出嚟啦。希望佢哋可以坚持落去啦。咁我会同埋好挂住妈咪。外展训练的其中一个活动就是叫小朋友将自己的感受写下来。其实父母送他们来参加外展训练，目的就是希望仔女有所得益。洛洛的性格呢就几开朗，而且很 social， 很喜欢说话的。但是送他们来这里就想去试一些比较艰苦一点的训练，而且学下独立一些咯。佢個性格咧就比較被動啲咯，嚇、咁就靜啲咯個人嚇，咁、所以想睇下帶下佢嚟呢度咧，俾學下點樣去主動同人哋溝通咯。啲小朋友平時喺屋企並唔需要做家務嘅，但係嚟到外展學校啊，都要負責清潔翻自己嘅營房。事實上，接受外展訓練嘅小朋友喺性格方面都會有所轉變喎。我覺得最大的分別就是他會很主動地去望到自己的房間有少少亂，他很主動地說媽咪我會執間房的了，他真的會執。另外呢，他會幫我譬如吃飯的時候，他會幫我準備擺放杯啊、剪啊那些東西，即他會主動做了這件事，我覺得得益真的很多了。經過了七日的艱苦訓練，在舉行畢業禮之前，小朋友會在家長面前示範一些他們所學到的技能。其實要令到小朋友繼續養成獨立自主的精神，家長的配合都很重要。如果家長不斷呢在他日常生活裏面繼續去提點他在外展裏面的經歷，還有呢有些地方家長能夠跟他很落實的這樣去做一些計劃，去每一個在每一個時段裏面呢大家坐下一起去分享個成果的時候呢，咁對佢哋嗰個外展嘅訓練所得出嚟嗰個成效咧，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就另一方面啦，更加好嘅得著就係可以加強翻，就係喺嗰個屋企人之間嗰個溝通啦。因為佢習慣咗去分享嘅成果嘅時候，或者習慣咗去有啲咩事都同爹哋媽咪講嘅時候咧，咁佢哋以後咧對周圍嘅人嘅表達嘅能力咧係會更加提高。當然有一樣嘅強調嘅。他們去表達的時候不是那種依賴，而是那種主動的去表達他自己的意願，以及那份遇到困難那份堅持。家長在旁邊如果能夠是在身邊是鼓勵他去做的時候，而不是去落手落腳去幫他做的時候，那他們那個的成效是更加事半功倍的。所有達到要求的小朋友都獲頒發一張證書和徽章，而很多小朋友都說今次外展訓練獲益良多。團隊精神咯，學到識多啲朋友會好做得多啲嘢咯。如果你淨係一個做唔到嘢，我識照顧自己咯。Oh!
如果有興趣知道香港外展訓練學校的詳情，可以打電話2792433查詢的。嗯，沒錯了。好了，我們又跟趙青傾下偈先。其實今次你去美國有什麼